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邀請到由馬來西亞飛過嚟嘅，就係咧我哋嘅營養師啦，同埋博士阿 Scott 咧就嚟同我哋咧去做一個咧直播嘅訪問啦。呢個 MCT 嘅一個代餐咧，其實咧我知道喺馬來西亞已經好紅啦，紅到嚟香港。咁我自己都係一個用家，真實用家嚟。呢個 MCT 代餐我知道係馬來西亞啲醫院都有用嘅，藥房都有。藥房都有用嘅，我而家開始食緊啦。我只要認真去食2個禮拜左右咧，我就 feel 到真係好有見效。咁其實當時點解你會去建立一個咁嘅品牌出嚟咧？其實我自己本身咧24歲嘅時候咧有呢個脂肪肝嘅問題，脂肪肝係又唔係病喎，但係咧又係一個會導致我哋嘅身體惡化變成呢個肝嘅呢個問題啦，所以我好驚啦，因為醫生同我咧要長期食藥喎，所以我就去讀個營養學，認識到其實 MCT 咧係一個好好嘅成分嚟嘅，可以幫我哋燃燒我哋嘅內臟脂肪，就係我嘅脂肪肝嘅問題可以解決啦。係20幾歲，其實而家好多年輕人，甚至乎中年啊、老年唔同年齡嘅人，其實身體都有三高、壞膽固醇、脂肪肝咁樣啦。咁即係可能好似 Scott 咁，你發現到自己身體有呢個問題，點樣去幫助咧？頭先阿 Scott 就講到 MCT 嘅 MCT 咧就係一款油嘅，好多人咧要減肥咧好驚食油，我要少油、少甜、少鹽、少糖，呢啲都係好 common 嘅嘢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身體好需要油㗎，一定要揀啲好嘅油。MCT 就係一款好嘅油，分子好細啦，雖然分子好細，好容易吸收之外咧，佢好容易代謝出嚟。我哋最驚咧飲咗食咗唔會出嚟，代謝唔到啦。所以 MCT 係除咗自己識得容易代謝出嚟咧，順便都可以幫我哋代謝晒唔好啲膽固醇啦、內臟脂肪啦，可以平穩我哋呢個血糖嘅喎。所以咧對瘦身咧係一定有幫助。靚嘅油啦，所以我哋呢一 set 嘅 MCT 嘅一啲叫做代餐啦，入面就係有頭先我哋講嘅中鏈脂肪酸油啦。阿 Scott 點解當時係跌得呢個理念啦？咁我知道你係除咗自己之外啦，係因為家人媽咪係咪身體有啲情況，你去研發呢一套代餐出嚟？係嗰陣時因為我媽咪個生年前有呢個乳癌嘅問題啦，所以佢做咗呢個化療電療啦。雖然佢嘅身體好弱咯，佢個體重咧一嚟跌啊，個好嘅細胞唔生翻嘅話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所以醫生就同我講，一定要俾媽咪食啲好嘅營養嘅食物，唔好食嗰啲糖啦、點啦，好嘅油一定好重要嘅。出邊都好多 organic shop 啦，我黐咗俾佢食啦，但係重啲佢食唔落，好胃口，有好多副作用。所以我諗咗不如咁啦，我自己調配一個媽媽嘅配方。即係第一代係俾呢個，呢個咧就係個芝麻同埋苦靈啲18谷。點解可以去到醫院買呢件事咧？就係我媽媽啦，因為 doctor 睇住我媽媽嘅呢個 result 已經 warning 我一定要食啲好嘅嘢啦。呢個咧突然間3個月咧指數全部靚咗喎，3高都靚埋喎，醫生就好奇咯，幫我問下啦，媽媽突然間你食咗咩先？突然間有咁大嘅改變嘅？醫生就話：咁好嘅嘢，不如你介紹俾我啲病人食啦，佢哋好慘，唔知要食啲咩嘢啊，自己試咗，又好好味喎，好多病人都好中意喎，就咁樣入咗去醫院。我覺得就咁聽上嚟，其實真係造福大家咯。其實醫院而家其實一路都開始賣啦，馬來西亞嗰邊嘅藥房都開始賣啦。嚟到香港我都知道呢1-2年都好紅。我諗年輕人啦，20幾30歲，其實佢哋嘅身體啦已經開始有警號啦。三高驗證，即係其實我30零歲啦，我已經有尿酸啦，話俾你知。我有痛風問題，痛風咧係好痛苦㗎，你喺地下度爬㗎，直情係痛到行唔到路。將來係有機會洗腎嘅，我知道。所以我而家咧都好着重健康。所以呢個咧MCT 嘅代餐咧嗰陣時一出，我就即刻眼睛發光。我自己成日試咗，我都話認真去食咧係2個月，有啲日子去咗旅行就食唔到啦。但係我係覺得個效果係真係唔錯嘅。2個月之前咧個肚腩係咁大，呢度差唔多10月懷胎4個月大啦個肚腩。但係我最近開始做翻 gym，呢個真係我今朝做 gym 嘅。你哋只需要咧買佢一 set 4款咧，就會有個價值5000蚊美金㗎。呢個卡單，嗱我即係賣出去俾大家睇啦。重點係我呢個餐單咧係好人性化嘅，可以食好多嘢嘅。係啊，大家聽到代餐就驚咗先。阿 Scott 佢哋呢個 MCT 代餐咧係唔同出面嘅代餐嘅，你可以食翻日常生活嚟嘅嘢食。有冇啲真實嘅案例？其實有冇啲客人食咗之後點樣咧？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啦，佢飲咗好多市面上嘅代餐，佢試晒㗎啦。因為佢係超級肥嘅，以前係125公斤，然後咧100公斤然後咧反彈120公斤，過身即係好多年都係咁樣啦。所以咧佢就周不時就係試新嘅嘢，試到咧 MCT 呢個系列咧係最後一次嘅瘦身。佢試咗呢個其實6個月，佢已經去到120公斤。哇！就係一提120嘅呢個。呢個係幾多？呢個係78。即係佢100之後再減到22，你而家係75，最新嘅70 keep 住落，我諗夢想瘦啲。係夢想瘦啲，佢心頭碎啫。飲到100係6個月，100去到78咧係用另外一個產品，呢個產品啦，呢個就係我哋 Telo 嘅系列。Telo 就係用抗衰老嘅 concept reset 我哋嘅身體嘅代謝率，變翻成年輕化。我朋友都係食6個月，所以6個月係靠呢個6個月靠呢個去到而家75 kg。哦，所以呢個 R3咧其實都係幫我哋促進翻我哋身體代謝，都係可以幫我哋落去阻隔。
所嘅澱粉啦、糖分啦、唔好嘅油啦。呢個 R3點樣去食咧？因為佢一包包嘅。如果你食呢個 MCT 係三餐都有食嘅，所以每一餐前咧你加一包落去。如果唔記得，餐後都可以食嘅。餐前餐後都可以嘅。一日食3包。最緊要嘅咧，叫醒翻我哋身體去製造呢個 AMPK。AMPK 咧就係一把鎖匙嚟嘅，叫醒我哋嘅脂肪咧去做工，去燃燒脂肪。所以咧，你食咗呢個咧，你就唔會有呢個飯氣攻心嘅問題啦。都細細包咁樣嘅啫，咪就咁倒落口。多個禮拜。個味咧係好味酸酸地嘅，幾好味嘅喎，我覺得其實。即係如果我真係而家嚟緊啦，我觀眾有興趣啦，都想入一 set 呢個 MCT 代餐同埋呢個 R3啦，食幾耐左右會見到個效果咧？如果係呢個我哋呢個 MCT 嘅產品啦，通常係超肥好緊要嘅咧，差唔多其實3個月係睇得到啦，已經見到效果啦。如果係加 R3咧，1個月都睇到喎，很多係好多嘅。3個月時間嘅，即係其實如果你都想自己啲三高改善翻，即係你啲血管靚仔翻咁樣嗰啲咧，咁真係俾3個月時間去試下，跟足我哋嘅一個即係飲食嘅計劃。我會建議你哋可能一次過買晒一 set 啦，我哋仲可以有埋我呢個價值5000蚊美金嘅呢個營養餐單俾你。